人生万变，起跌无常，风雨同路，与你同行。车儿泪雨尽，恩雨同路人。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恩雨同路人，又有我车儿啦，同埋吕雨俊吕 Sir 嘅。咁今晚咧，其实都请咗一位职业上好唔同嘅朋友上嚟。职业嚟讲系之前同而家系啊，因为咧转变好唔同。佢系即系可能三十出头之后咧，先开始谂下佢自己理想嘅。所以咧，我哋咧好想听下佢嘅故仔。咁佢就系孔伟健系咪啊？系啊，阿孔你好，阿孔你好 ，hello。咁之前咧你就系一位教师啦，咁之后咧你系转咗成为一位职业系咩嘅朋友咧？我而家专职做音响咯，而家主要系啦，音响同埋影音嗰啲工作啦。咁不如我哋由头讲起啦，睇下你当阵时点样有啲咩嘅动力令到你入去呢个教职嗰方面嘅先。我以前细个喺教会大，觉得年青人好紧要嘅成长，咁所以觉得咧都想参与佢哋一个成长，做一个类似生命工程师咁嘅理念嘅。咁我就一读大学咧就选择教书噶啦。咁我选择咗教书之后咧出嚟就教书，咁就教咗十年，咁就到而家咁样咯。咁就睇住年青人成长都好好嘅，就系咁啦。你大学嗰阵时系主修咩啊？数学同电脑。哦，数学电脑，即系你都系教翻呢两科。系啊系啊，同佢哋主要教翻呢两科咯。但系讲起数学同电脑，都系一啲好理性上嘅嘢噶嘛。咁即系同啲同学仔去倾偈嘅时候，会唔会都系用一个咁嘅方式去同佢哋去相处嘅咧？起初会嘅，起初会嘅，即系我训练都系啲。好得啱同錯啊，好中間啊，數理邏輯係啊，咁之後都唔係嘅，之後開始慢慢發覺都即係同埋翻教會翻咗段時間，信仰啲元素冇咁死噶嘛，即係冇咁得啱同錯嘅時候，會即係撈到啲即係打翻個中和啲咯，平均啲咁樣咯，咁就落翻中庸之道去相處咯。咁開頭會死板啲嘅，但係之後幾年打後都會好啲嘅。咁譬如喺你的同学心目中的孔 Sir 是一个什么人来的呢？可不可以跟我们介绍一下？跟我心目中的孔 Sir 为似朋友多似老师。我可能就跟他们相处里面都其实我没什么。即係唔係好需要佢哋又叫點稱呼我啊？點樣啲嗌孔 Sir 啊？不過喺學校礙於一啲身份就可能成日嗌孔 Sir 啊咁樣咯。咁其實我同佢哋相處就通常成日食下飯啊、傾下偈啊咁樣咯。佢視我視佢一個朋友咯，成兩個。即係喺課堂裏邊咧，我有阿 Sir 你聽，你要好認真聽我講，因為課堂上嘅嘢咧就要認真學習。但係去到某即係之前問我，即係嗰啲就得啱同錯咯。但係課堂之後就會同佢哋相處啊、傾下偈啊。即係講一啲即係唔係啲啱同錯嘅問題啊，可能講啲人生問題。咁頭先你就話即係做教育就係想好似一個生命工程師咁啊。咁喺過往呢十年教學生涯裏邊咧，你覺得你做唔做到啊，或者做到點樣啊咁樣？做唔做到就唔敢講，即係都即係好努力咁去做咯。咁我帶咗好多即係細路仔翻教會嘅，即係翻到附近。即係翻我而家翻緊嗰間教會，咁佢哋做唔做到？我諗呢個里程碑，我諗唔會話做到咯，即係一個里程碑咁樣，即係一直去做咯。但係就唔會做，因為佢而家都仲跟緊我，雖然我冇教書，即係仲跟緊我做一啲即係音響啊、影音啊嗰啲嗰類型嘅嘢嘅。即係睇住佢哋生命可能有改變㗎。有。有冇啲故仔可以分享一下咧？故仔分享一下，有一個有。即係我以前喺學校都有搞類似電視台一啲嘢，即係都係教翻啲影音啲嘢。咁有一個經典啲嘅，咁佢有嚴重讀寫障礙，嚴重嘅，咁就寫。但係佢都喺一間正常嘅學校裏面去讀書。正常去讀書，咁佢就最經典咯。Form One做佢班長，寫兩個鐘寫咗60个字咯。哇！兩個鐘60个字，咁佢認唔到啲字嘅，但係就而家可以喺其他方面發揮到佢咯，即係做下呢啲方面。咁佢喺教會裏邊咪即係負責影音啊，幫下手啊咁樣咯。咁佢對信仰都好認真嘅，但係嗰陣時我發覺即係。
就係、是、呢、這個，即、就、係、是、因為呢個細路仔對於我有啲影響都幾大，就係點解跳咗出嚟做音響？即、就、係、是、因為我發覺喺教界裏邊，即、就、係、是、困死咗一定讀書咧，呢方面嘅弟兄姊妹就冇乜出路啊。嗯，即、就、係、是、因為我以前教校相對即係、就是、能力比較弱。嗯，所以咧，佢哋好即系要揾另要另揾出路俾佢，因为喺现有教制度，佢哋冇出路啊。嗯，即系可能读完六年 DSE 之后就唔知点算。嗯，就要揾工啊，或者要揾工，或者揾啲 alternative 咯，揾一啲即系另就呢啲佢唔系 academic 咁注重 academic 嘅方向咯，尤其是处理、即系佢哋叫 SEN 啊，即系一啲特殊需要嘅学生。嗯，咁我。我以前很特別的，我那個團隊基本上十個有八個都是的，在學校裡面都是一些特殊需要的，咁我感覺是這樣，大致即係嗰個比較經典咯。佢而家為可以出嚟即係獨當一面，即係如果佢繼續喺學校裏邊佢成績不好，一定是失敗者，一定係、都唔係一定失敗者，一些比較即係可能隱形人咯，俗稱，即係佢唔係最叻，亦唔係最差，即係中間嗰段。中間嗰一缺人，佢會係隱形人咯。但係如果我哋可以抽佢出嚟，即係喺其他學術，即係喺學校嘅學術啦，即係音響都係一個好學術嘅科目嚟嘅。咁、佢可以繼續發展咯。呢個係我即係、比較即係個例子啦。因為其實我有時都覺得咧，即係而家呢個社會咧，即係可能去稱某一啲嘅學生咧，得一個稱，即係嚟嚟去去都係點樣去學業上面嘅成績嘅好壞，就決定咗一個學生嘅將來。但係有時其實好多每一個人都係好特別噶嘛，即係佢哋都有佢自己唔同嘅方面、唔同嘅恩賜。即係譬如我自己，我會覺得啊，我除咗係讀書之外，我對音樂嗰方面都會有好大嘅恩賜啊，又或者有好大嘅興趣。咁但係呢一方面咧，就冇乜人會去稱嘅，又或者會覺得呢啲唔重要啊，嗬。所以我哋下一節翻嚟再睇下啊，孔 Sir 點樣即係離開咗學校，轉到人生另一個階段，又會有啲咩故事發生呢？我哋下一節翻嚟再傾。赤子之心，多真摯動人，學會笑得真，走過也迷人，是赤子之心，把我與主愛拉近，盡我責任，你賣責任。传达爱心，爱主的心，关心过路人，学会爱得真，真诚眼前人，是爱主的心，把我与天国拉近，祈求让我找到方向，继续觅寻人生，纵使荆棘满途，也经崎岖苦困，主的爱从未变更，这般吸引，全因救主恩典大能，踢走空虚黑暗，这生充满兴奋。天真快乐人有回善嘅真，懂得捉弄人，令我更开心。今天与天国拉近，耶！欢迎
想继续寻愿如主相衬，跟主结伴行奉献这一生，天天不转爱轻松，天天不转爱轻松，多么吸引。长路边近，迎你边紧，真是好兴奋，回复天真。回复天真，想抒发内心的郁结，同我哋畅所欲言，请打生命热线3106-4444俾我哋啊！人生万变，起跌无常，风雨同路，与你同行。车儿泪雨尽，恩雨同路人。咁啱啦，就听完阿孔 Sir 讲佢一个生命嘅工程师啦。咁阿孔 Sir， 你细个又几时接触呢个信仰嘅？我七岁跟家姐翻教会嘅。哦，七岁翻啦。咁我就翻咗，好笑嘅，以前翻教会细个得我一两个翻嘅，翻到临尾，因为嗰个年纪里面得翻我哋一两个。咁我之后就上到中学就冇再翻啦。哦，因为冇朋辈嘛。系。跟住就转咗去我去教，即系而家教紧，即系以前教紧书喺中学读中六。哦，咁我先翻教会。我哋旧生嚟嘅，旧生嚟嘅。咁跟住就翻教会，咁啊，跟住读大学咁样就冇乜嘢嘅，其实。咁我读大学嗰时好积极做福音工作嘅，即系带好多人翻教会啊。咁跟住就做，不过一出嚟做嘢就冲击好大啊！突然发觉哇，即系哇出嚟做嘢都有世界嘅。咁我都冇翻一段嘅，出嚟做嘢之后，嗯、因为工作实在太忙碌啦。嗯，咁好忙碌嘅时候，教职都应该真系好忙碌。好忙碌啊！真系，我唔系我好认真啊，做嘢可能啲人觉得我，咁、嗯、我做到九点啊、十点啊。Yeah. 哇！但系第二朝早有六点起身嘅，第二朝六点啊，咁好癫噶，系咯，系啊，第一年好癫噶，又带篮球队啊，做好多嘢，做足教咗啲嘢啊，总之有嘢做就做噶啦，嗰阵时不停咁燃烧自己啊，系啊，跟住做下做下，发觉啊，人生里边好似冇乜。即係好似淨係做嘢咯，但係做好多嘢同即係壞話教書，其實就同學生生命會影響。例如咧，因為我做好多電腦嘢學校。哦，即係你除咗係教書之外，你仲會幫學校去搞裡面嘅電腦嘅系統啊，強項嚟嘅，係啊，咁基本上我搞曬嘅，同埋我最親手做嘅。但係嗰啲用好多時間喎，用好多時間，你去剪剪接接啊，嗰啲係咯，甚至你要搞一個系統出嚟啊，你要揼嗰個程式都好耐啦。庆幸啊，因为咧我系完全唔识嘅，咁、嗯、但系咧我哋要俾其他人做，咁但系其他人就真系做到三更半夜咯嗰阵时。咁我做到即系成日都起系统啦，即系嚟整好无聊嘅有阵时啲系统咧，整啲影印系统啊，有阵时唔想佢哋啲人乱咁印嘢啊，想环保。但系你系老师嚟嘅喎。系啊，嗰阵时我做好多嘢，你都好 multitask 喎，即系好多烦、啊。咁我做好多烦嘢，咁啊宗教组又做啊，同埋即系做嘢咁好多，做完之后啊，我反而越做越耐咧，即系做五年到。就同學生接觸越嚟越少啦，已經，因為就不斷做啲行政嘢咯。咁、嗯、人哋眼見我啊，你好啦，即、就、係、是、你負責咁多嘢，就見到可能你嘅人生仕途好好。哦，因為佢俾更多嘢嘅時候，又係啦，升 SGM 啦。咁我就其實我志不在此嘅，即、嗯、係我志就想做好啲嘢啫。但我諗下，唉、我人生唔係咁樣。我諗翻我自己成長，我都唔係叻嘅。即係我都讀過 Band One 中學，又讀過 Band Three 中學。咁、我重點係放喺即係培訓，即係想帶多啲人信耶穌同培訓，即係服侍教會多啲個心態。即係我，但係我發覺慢慢做落去，哇！即係淨係做一啲，即係做緊啲
我是能力处理到的事，但不是我喜欢做的事，也都不是耶稣想我做的事。嗯，我发觉慢慢跟着身体就越来越差了。嗯，那么有一年直情即是颈椎移位，即是移了一点，即是成日对着部电脑，可能类似那些啦，都医生都解释不到。那我就人生反，即是那一年接近休息了很长时间。需要休息多久啊？那半年咯，至少，同埋打針打得好勁。咁教唔教到書嘅嗰陣時啊？翻唔到啊！即係逼你停喎，可能逼我停啊，係啊。咁我嗰時喺度反省嘅，就喺度諗咯，即係諗好多自己做啲咩咯咁樣。跟住就即係識我跟住嗰期即係五年後，我識到一個音響師傅。嗯，即係佢教咗我好多嘢喺音響方面。咁我就喺度谂，跟耶稣话你，因为跟住嗰阵时咧，我哋教会有好多聚会咧，就揾我做，揾我帮手做音响嘅，嗰时义务嘅啫。咁我做落，我发觉我反而有翻嗰种，即系耶稣俾我种，即系同耶稣同咗嗰种感觉，有翻人生嗰种火系嘛？嗰种火喺度咯，咁样咯。咁我最恶劣嘅时候就个病嗰一年咯。跟住就病，跟住翻到学校又话你咁样就掉低晒啲嘢唔做啊，咩乜乜啊咁样。但系移埋位噶咯，系咯。其实佢哋都系咪即系你都感觉到除咗工作之外，你好似冇咗其他好多嘅嘢噶啦。系啊，都系啊。就系想做嗰啲做唔到，好多嘢都做唔到咯。即系例如屋企咧，屋企都照顾唔到嘅。其实，嗯，即系我结婚之后，即系我嗰即系近呢几年结婚。就發覺都照顧唔到我太太嘅，成日一係病啊，一係做嘢啊咁樣。嗰人生好似，我覺得耶穌唔係想我咁樣，即係個人生冇理由係咁樣。嗯，啊，我想問翻前少少先，因為頭先你就話喺大學裏邊咧，其實你都積極帶人即係信耶穌啊、傳福音啊咁。咁但係你話入到去即係教育界嗰個衝擊咧，令到你可能停咗冇翻教會。你覺得最大嘅衝擊係咩啊？嗰陣時好忙啊，就係忙咯，同埋諗唔到自己做乜啦，即係好多新奇嘅嘢啊嘛。跟住就衝咗埋去做咯，就失咗自己即係最原先嗰個方向啦。咁所以係啊，即係到五年到先即停一停，即係先諗一諗。即係其實你都係喺一個忙亂裡面直情迷失咗自己喎。係啊，完全係啊。咁喺嗰段時候你就冇咩嘢諗噶啦。會唔會去到真係去到個頸椎移位嘅時候，有好多嘅反思咧對人生？是啊，都对人生很多反思。例如呢，即是想最简单直接为什么有病、啊即是我冲得那么行的时候问耶稣、哎、你为什么要即是我，因为其实即是学校我花不到是受影响很大、因为可能上不到网啊。是咯，你仲系嗰即系嗰啲搭个系统嗰人，即系行政嗰啲，其实影响好大啊。所以啲人纵然知我唔舒服，但系都系有原因嘅，因为系影响到正常运作嘅。跟住又谂下即系因为都辛苦啊嘛，病咁我屋企人唔知，我觉得啲人关心我，我觉得反而仲辛苦咯。嗰种感觉唔系咁好嘅嗰阵时，咁迷失，跟住为谂下究竟我系咪应该继续教？因为我教教就做唔到我做嘅嘢，即系我教教书做唔到我想做嘅嘢，又离开唔到咁样，所以咪谂下，即系嗰阵时好迷失嘅，真系，同埋即系唔想听电话，唔想教好多嘢，想休息咁样咯。即系可能去到，即系唔单止身体，可能情绪都，系啊，即系都有啲严重，系咯。咁嗰阵时你话做唔到你想做嘅，其实你最想系做啲咩？我最想咪接触学生多啲啦，同埋。但系翻教会多啲咯，但系喺学校就甩唔到咯，好多嘢都系啊。咁你系几时开始再即系翻教会嘅咧？零都应该都我教书教咗五六年之后又翻。系咩原因咧？即系令到你突然间我都要翻去神嘅身边啊咁。因为我都想我自己都想翻教会嘅，咁我不断揾咯。咁我揾到一间，即系我揾到一间，我同我嗰即系而家太太嗰阵时女朋友一齐都翻到嘅。咁我揾到一间，咁又可以顺理成章，但系即系又好近学校嘅。咁又带翻教会，我觉得嗰阵时一个契机或者耶稣恩典之下，咁我揾得翻呢间教会翻咯。咁嗰阵时翻咗好多嘅，即系知道大概，即系知道自己，即系嗰阵时都有谂噶啦，不过只不过冇咁多空间谂啫。咁就睇下点样翻，即系翻耶稣身边会好啲。咁翻到去最大嘅改变系咩啊？咁样翻到去最大嘅改变，其实都开头翻到冇乜最大嘅改变。因为
我俾人感覺可能我好中意做嘢，或者好中意侍奉。咁好長，即係一翻到嚟，啲人見到你啊，你繼續做，都冇乜嘢啊，你積極參與啊，又翻啦，咁又覺得冇乜嘢。咁嗰幾年為可能再翻教會再有侍奉嘅時候，可能更加加重咗嗰個時間嘅需要同即係嘅嘢，令我嗰陣時冇乜特別嘅。真的冇乜得着，即其实你好像一个工人咁，一翻到去教会又继续做，又继续做音响，做音响，又继续开头翻去未做音响嘅，开头未翻去，开头翻去未做音响嘅。好啊，咁我哋下一节再翻嚟听下。阿孔 Sir 喺大病之后，翻教会，翻到神嘅身边，人生有咩转变呢？想抒发内心嘅郁结，同我哋畅所欲言，请打生命热线。3106-4444俾我哋啊！人生万变，起跌无常，风雨同路，与你同行。车儿泪雨尽，恩雨同路人。继续翻嚟恩雨同路人。咁头先阿孔咧讲过，佢之前咧都系喺一个即系好迷失嘅过程里面啦，即系工作又或者侍奉都可能令到佢系一个好迷失个状态里面啦。其实你几时开始即系醒咧？系咪就系因为呢个大病之后，你就突然间醒咗，有另一个嘅旅程你要进发咁咧？都系呢个过程令我醒嘅，同埋我有个家庭医生。成日睇，即係成日睇嘅，即係睇鏡嘅。佢成日講你，佢由唔知頭兩年做嘢已經叫我你唔好做呢行啦，咁樣已經講咗好多年㗎啦。佢話你唔好教啦，你做其他嘢啦。好似先知咁有預言。係啊，佢話係，我覺得你都唔係中意做緊你嘅，即係佢講呢句説話，你都唔係中意，你都唔係做緊樣嘢你中意嘅。佢不断讲呢番说话咯，即系佢好识你，佢好明白你，系咯。佢好早期已经讲，你唔系做紧你中意做嘅嘢，你真系谂下你自己系咪中意做呢样嘢。你有冇问佢点解佢会知道呢一样嘢？我问佢，佢冇答我，佢话我觉得系咁咯，即系类似咁嘅答案咯。如果佢话你中意做，以前细个睇你唔系咁嘅，你中意做嗰啲嘢你好脆弱噶嘛，你唔会越做越残噶嘛。即系佢成日都愁眉苦脸，愁眉苦脸啊！嚟到病嘅时候又好似。即系睇医生嘅时候，佢又话啊，你成日睇医生嘅时候，以前都唔系咁嘅，你快啲好。咁而家你唔知，你又好似唔系好想快啲好，又想快啲好咁感觉咯。即系宁愿喺一个咁嘅状态里面，就唔想去面对自己嘅工作，会唔会系咁样咧？系啊，应该都系。佢其实佢讲得好特别嘅，佢又唔系好白咁同我讲。佢又咁样讲，跟住嗰时我再睇颈嘅时候，佢就话你真系要认真谂下，你咪要。做繼續做啦咁樣，跟住我同佢，跟住佢話：你諗下你自己中意做啲乜嘢咁樣。咁我就住呢番説話，我就翻去祈禱話：啊，耶穌，其實係咪我嘅理念唔代表要做教書咧？即係我想帶人翻教會，唔代表即係我想接觸多啲年輕人做人生嘅工程師。其實好多飯可以做到，就覺得喺學校先做到。慢慢諗下都唔咁，我諗下係咪咧咁樣？跟住就慢慢諗下，發現。其实都未必是一条路，即未必一定是教书，亦是唯一即我可以拣嘅环境咯。跟住我就祈祷话啊，耶稣，你谂下有冇其他地方可以即又可以，我又做得开心，即其实加多咗元素以前系冇谂过自己中唔中意，即个医生不断讲，但我冇谂过自己中唔中意。其实只不过可能我由细到大都是你叫嘢我做，我咪做咯。我觉得能力做到，我咪做咯。我样样嘢都系，我成日都话能者多劳同劳者多能系可以调翻转嚟讲。我系劳者多能咯，即系我觉得我觉得呢样嘢要去处理，咁我学得识，就唔系学识咗而去做。咁我即系我慢慢，我喺即系病嗰个过程，我真系明白，即系掌握到呢个道理，即系我系劳者多能啊，即系我系中意就。咁我耶穌就同我講，即係喺個靈修啊，喺個過程裏邊，耶穌同我講，其實你都可以揀一啲元素你自己中意做嘅，即係可以去諗下咁樣。係咪就係嗰一段時間你就揾到你嘅人生嘅興趣咧？都係㗎，因為我之後我不斷
即係幫啲教會做下啲義務嘅音響工作咧，我係好開心嘅。嗯，同埋我老婆同我講話，你做呢樣嘢真係比你開心開心好多嘅啦。咁佢一路喺度搏住線都可能會笑嘅。係啊，即係做完之後係會開心啦。咁、我自己覺得係嘅，咁好開心。咁、我覺得呢個元素話同耶穌講啊，係咪都適合我咧咁樣？咁跟住話啊，但好似做呢樣嘢又係對住機器嘅喎，因為我曾經講過啊，又對機器就係、是。即系唔系对人啊嘛，又唔系我想。你惊又系去咗另一个唔系你自己想对人嘅嗰个状态。系咯，因为你平时话想做人嘅工作。系啊，但系我好特别嘅，我机器操作又即系好，都唔好去了得嘅，即系我系操作到嘅，即系好复杂嘅系统我都处理到嘅。咁、我慢慢发觉，即系我话啊啲元素好似又少咗啲。我同耶稣讲，咁即系喺病嗰年里边，咁我会又唔系啊，纯粹兴趣又唔系我想做嘅咁样。咁慢慢發現又唔係嘅喎，因為咧，我當我識咗音響之後，就好多人同我講：喂，我俾啲細路仔你幫我訓練下佢啊！我教會真係需要啲咁嘅人喎。咁、我發覺啊，又係嘅喎，咁樣跟住話啊，耶穌講你即係多啲人同我講呢番説話啦，咁樣咁我就可以放下我放下我而家即係嘅工作，即係毅然去做呢樣嘢咁樣。咁啊，真係不斷有人同我講嘅喎，即係我有啊邊個堂會，我想你揾我，喂揾你幫手教下啲細路啦，咁樣又咁樣去嗰邊又教啲細路啦，咁樣又真係事實嚟嘅。聽咗呢番説話幾耐之後，你真係決定咗，我離開呢個教職啦。我由九月到開始，即係開學就開始病，我諗我到一二月到已經有決心㗎啦，但係真係辭職就五月咯。哦，即係完埋嗰個學年啦。是啊，就辭職咁樣咯。係。咁啊，同埋辭咗職之後就，即係我辭職嗰下係好似如釋重負啊嘛。係。即係嗰種感覺好唔同。即係好似突然間成個包袱劈咗喺地下，你可以重新上路咁啊。經濟咧，經濟擔唔擔心？原本揾開好幾萬蚊一個月，好穩定，但係辭咗就冇噶咯。都好擔心㗎，同埋同時間我老婆冇嘢做啦。咁應該更擔心喎。係啊，但我冇擔心過，即係其實喺我成日都講我唔係好擔心，即係到而家都 so far 都 OK 嘅，即係唯一嘅工作。咁我冇擔心過，呢個係另一份，即係我覺得係一個我自己好開心嘅一個喜恩典嚟。恩典嚟嘅係。點解你可以咁犀利？因為嗱，我哋呢個台就財經台啦，可能好多人即係揾少一千蚊都好擔心啦，或者今個月就算好好，佢都擔心緊下個月。咁但係點解你有嗰份即係嗰份寧靜啊，同埋嗰份喜悦咧，喺邊度嚟？我因為我好睇到係耶穌，即係耶穌叫我去另一個職場度做，咁我冇擔心過，即係我成日都話啊，耶穌唔會即係唔會對佢一個對佢好嘅人唔好嘅，所以我唔擔心個經濟呢個問題咯，同埋佢更加測試，同時更加測試我同我太太個信心問題咯，咁同時間冇嘢做，咁一年嚟，其實我老婆即係我太太一年都係，即係佢都係教書嘅，之前咁都係做下代課咁樣。我哋呢一年係特別開心嘅，即係因為成日可以拍拖，即係好似今年做翻以前十年冇做嘅嘢，係咪就係可以休養生息嘅狀態咧？都係都休養生息啊，都算係啊。咁你喺呢一年嘅時候，你有啲咩得著咧？即係除咗你話，即係可以同太太可以拍翻十年嘅拖之外，今年我即係協助到各教會，其實有一個層面都冇諗到嘅，即係今年就真係協助到各教會，即係一啲器材上啊，一啲聚會上就更加順利咯。咁我今年越大感覺就係我真係做到我想做嘅嘢，同埋同即係我之前想服侍人啊，服侍教會啊。因為你而家都開班，因為啱啱過咗呢個暑假咧，你都要開班授徒噶嘛。係啊係啊。係咯，就係因為我要揾一個人影相，我好急，點知佢話唔得，我點解？佢話要上孔 Sir 堂。咁所以咧我就知道啦。咁我好喎，跟住我就知道原來你去咗另一個即係人生嘅一個階段咁樣咯。咁不如我哋翻嚟再睇下，當孔 Sir 決定咗離開啦，咁究竟而家一路做緊啲乜嘢嘢，係佢一路仲可以幫助人，可以繼續做佢嘅生命工程師咧？我哋下一次翻嚟再傾。靜，月照下夜，難人未靜。望天边璀璨的星星，千火星泛照着。
想抒发内心的郁结，和我们畅所欲言，请打生命热线3106-4444给我们。人生万变，起跌无常，风雨同路，与你同行。车儿泪雨尽，恩雨同路人。嚟到最后一节嘅恩雨同路人，头先阿孔 Sir 咧去讲翻佢自己嘅经历啦，其实心里面咧都好大嘅感受，因为我自己都系喺人生嘅中段嘅阶段咧，先开始改变自己嘅方向啦，理想现实嘅挣扎咁啊。咁佢咧就揾到佢自己嘅理想，就系、是、呢个音响嘅事业啦。其实你嗰阵时咧系点样去认识你嗰个嘅师傅咁？系咯，头先话中间有个师傅出咗嚟令你开窍咁样，咁系点噶？我嗰陣時，我因為喺學校要做啲即係電視台嘅嘢，要買啲嘢咁樣，好簡單。咁我話去買嘢咯。咁落到一間鋪頭買嘢，跟住我又同即係唔知佢係嗰間公司，以為路過嘅啫，以為。咁同佢傾開偈咁樣，跟住講開，佢問我電腦先嘅，即係電腦開始講開，跟住我就問翻佢音響一啲嘢咁樣，跟住我再同佢傾一陣，跟住話啊，我想見識一下你哋做 show 係點嘅，即係做一啲即係做 show 嗰啲，咁我諗你下次叫埋我啦咁樣。咁佢真係叫我喎，咁我真係去喎。係咩 show 嚟嘅？做一個好似卡拉 OK 嗰啲飯嗰啲，即係食飯嗰啲唱下卡拉 OK 嗰啲，就即係帶個音響，然之後幫佢哋 set 一啲音響，跟住啲人就唱卡拉 OK， 跟住講下嘢咁樣，啲舊生聚會嚟嘅大學嗰啲。咁我就咁樣同佢做啦咁樣。咁第一次同佢做好特別嘅，喺即係喺浸會個唔係喺 Poly 嗰個位就睇到放煙花喎，咁巧嗰日，即係雖然嘣嘣嘣咁樣放煙花，好特別嘅。咁啊，我覺得嗰日都好特別嘅。即係另外都好記得嘅，跟住之後就不斷跟佢做 show 咯，跟住不斷跟佢去即係做啲，即係佢唔係好識電腦嘅，佢唔係好熟電腦嘅，但係你就熟電腦啦，你可以補足佢係嘛？電腦嘅嘢咁佢問下我咯，即係嗰啲嘢要操作用電腦操作嘅，咁佢就俾我試下咁樣咯。咁佢同我講佢好經典嘅比較嘢我試，跟住佢話咁我識用曬啦，不過唔知點用啫。即係識操作曬佢噶啦，不過我唔知點樣擺落音響度用啫咁樣。跟住佢就好愕然嘅同我講翻，即係而家咁我就咁樣巧遇識到佢咯。咁嗰陣時做啲聚會就係佢借啲嘢俾我試咯，即係佢唔跟我去嘅，佢話借啲嘢俾你自己出去澳門啊，去邊度你自己試啦。好信任你喎、啊。係啊，好特別嘅，即係個關係到而家都好特別嘅。即係佢我而家做嗰啲有陣時又問下佢啊，咁佢又會同我傾下偈啊。咁、那個師傅係咪識翻嚟嘅？咁佢教識好多嘢嘅，真係。咁我而家即係所有嘢都係佢嗰度學翻嚟，同埋經驗都係佢俾我嘅。咁、我到而就係咁咯。所以而家你又做翻佢嘅嘢喎，好似係嘛？你一路又教緊，即係教緊好多學生喎。係啊。咁而家你主要係做緊啲乜嘢嘅？我主要為幫下各教會，即係各堂會做下啲聚會啊。幫安裝一下啲音響啊，教下佢哋點樣用啊，即係認識一下音響系統啊咁樣咯。係咪覺得自己如魚得水咧？又唔係嘅，唔係如魚得水嘅，即係個過程，我覺得都順利。但有陣時都會面對啲困難，都又未知如魚得水咁順利咯。但係咪就係你嘅興趣咧？即係你覺得我做呢樣嘢係會開心嘅。是開心的，即是同埋幫咗教會之後會開心的，即係完咗一個好，即係可能一千人報道會咁樣，咁你有份參與咯，我成日都覺得，即係有份參與。即係冇咗個麥就真係唔得噶啦。係啊，咁啊之類嗰啲，咁我好開心嘅，但係唔係好順利，有時都唔順利嘅，因為係啊 ，show 你始終有好多嘢都係會突然間有啲嘢出現咗、發生咗，咁你要去補救啊咁樣。咁呢方面都少嘅，即係通常即係我師傅佢對系統好認識嘅，即係好少出現有咩問題，好少壞嘢嘅。
跟住就，但系就都系人嘅问题多啲咯，即系个 show 里边，我好嘢好多时唔系处理器材，处理啲人啊、沟通啊，即系你点样用啊，你想点样啊，点样更加好啊，咁样咯。咁系咪就系你嗰饭咧？即系你都好希望去接触人啦、啊。系啊，都系我饭嘅，同埋好而家做好多以为系机器，其实好多时都系讲解多，即系讲解点解要咁样啊，即系点样要咁样做啊，咁样做个同嗰个系同嗰啲即系科学有咩关系啊咁样。嗯，咦，咁可能系你过往即系教学嘅训练都训练得好多喎，可能即系而家你成日都要不断去教学啦嘛，其实等于系啊，所以有啲人觉得我以前教书，我讲俾佢哋听咧，佢会觉得啲嘢简单啲嘅，易明啲嘅。你用一个好简单嘅方法去讲到俾佢听啊嘛，系啊，系啊，可能都系咁咯，所以有关系嘅之前嗰十年嘅训练，对而家即系一啲讲解啊，同人哋沟通啊嗰啲系有帮助嘅。同埋而家你其實肯定都係做緊呢個生命工程師啦。雖然你話成日都話對住機器、對住電線，譬如頭先個例子，我都想聽多啲。你話即係個讀寫障礙嗰個學生係咪啊？佢好大轉變。咁你喺教佢嘅過程裏邊，你又體會到啲乜嘢？教細路仔普遍問題都有嘅，嗰啲唔想講啦。但係佢有困難就係佢。他們有些認嘢差呢要花很多時間的，即是你要容許他坐十次，容許他坐二十次，不斷提他咯，即其實有時候都挺怒氣的，啊，上次告訴你聽，今次又是這樣的，這樣，即明明他很經典的，有時候來一二三四次會插，他插了四三一二啊，一四三二啊，是不是就是因為他的讀寫障礙，他不懂得看個一二三四呢？我不敢肯定，但他有機會是這樣，但有時候插到的，即是這些類似的困難，但他又不會說即是他又聽我說，即他又知道自己錯了 跟進回這樣，我發覺訓練這些要耐性咯，即以前我教書教即多，我試過教一班全部 SEN 的數學，我花很多時間去即去講，即不要覺得他不懂咯，即是他搞錯了是不是他的他想的，大家就不斷去想怎樣令他不要再搞錯，即如果他真的認不到，有沒有辦法用顏色咯，即有時即要想一些方法去訓練他，其實但這件事是 最難的，因為不知道顏色他才得，還是不知道他怎樣才認到咯，即再講學術一點，其實沒什麼研究關於這個方面的，就是說讀寫障礙是一輩子都沒得醫的，沒得醫得好的，但其實可以克服的，是克服，所以就要找方法令他克服，這件事是最難的，即是我在過往經驗裡面最難的，這樣咯。所以今晚都好多謝阿孔 Sir 嚟分享啦，即係佢真係由一個即係原本以為喺教學嚇先至可以做到一個生命工程師，但係發覺原來佢揾到，所以我覺得佢係有呢個恩賜，即係可能對呢、這個即係音響啊，同埋其實佢喺老師嘅教職上面咧，嗰、那個磨練咧都能夠去幫助佢而家踏上去另一條人生路嘅時候嘅、好似好多張刀咁樣，好多張刀啊！所以我都即係鼓勵收音機旁邊嘅朋友啦，即係可能你好努力，可能啱先翻到嚟嚇，好辛苦，可能只係揾錢，但可能揾錢真係會令到你好忙，然之後可能好亂。亦都迷失，好迷失。咁但系原来即系孔 Sir 同你分享一个方法几好，即系圣经都有讲，佢话耶稣话我系葡萄树，你哋系枝子，离了我你就不能作什么。可能孔 Sir 曾经试过一度好迷失、好忙乱，但系当佢真系愿意翻到教会、愿意祈祷嘅时候咧，可能佢人生有另一个方向，有另一个出路。所以希望大家当你真系好迷失嘅时候，或者当你未揾到你嘅最天赋的、最想你学那样东西的时候，你可以试下祈祷，可能你又找到你人生新的方向、新的出路。今集的时间差不多了，拜拜。拜拜。想抒发内心的郁结，和我们畅所欲言，请打生命热线31064444给我们。